我都靚呢個。10分鐘嚟㗎。佢冇 TVB 做呢個旁述，我唔知道原因。啲人唔走喎，有啊，原都走。
諗住啫。中間擺。可能其實佢唔係附呢間，即係佢本身唔係附呢間酒店，我哋大都可以。即係咁啱喺鋪位。哦。即係你覺得鋪位擺中間嘅啫，但係咧。咁但係好多都係中間啲場咯，不過睇晒嘅呢個我哋就但係當然下面好多酒店都有係。全部酒店嚟嘅。好多啊！有冇想知？呢個最可知嘅。係啊，有燈籠。好似有啲
攰，換得錢換酒。樹木下。